多謝各位義工幫我哋測試呢個專為病友而設嘅聊天機械人。我哋希望咧病友全部都能夠用 AI 去準備下一次見醫生嘅問題，令到公立醫院見醫生嘅時候咧，我哋好啲準備，咁就快啲進行療程或者了解自己嘅病況。咁大家仔細閱讀義工嘅要求啦。第二樣咧就係我哋出咗網上測試版嘅呢個平台啦。咁呢個咧其實係有啲似 WhatsApp 嘅，係咪啊？但係咧操作都好似嘅。譬如我哋一開始咧就 hi 佢啊咁樣啦，然之後佢就會問你同唔同意個私隱條款，咁你撳 OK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開始記錄你嘅醫療報告或者要想知多啲嘅嘢啦。咁我哋就攞相片啦，因為我媽咪咧琴日就去咗攞報告嘅。咁咧就話佢骨質疏鬆有啲事啦，咁我就將個報告 cap 咗 screen 啦，然之後咧就擺上去啦。咁你假如擔心，你可以查咗你啲個人資料先嘅，但係其實而家呢個階段咧，我哋係咩都唔做，即係純粹係你同個機械人嘅對話嚟嘅。咁查晒啲個人資料啦，我哋就將你呢啲成個排版嘅資料，或者你後加文字嘅嘢啦，我哋都會俾晒 Google AI。咁我哋就俾咗少少錢佢，咁就叫佢咧整理出呢一份嘅報告啦。咁呢份報告咧係幫助其他 AI 去明你所有嘅病情嘅。咁佢第一樣嘢會問你有冇啲問診嘅嘢，因為你有冇食緊藥啊，又或者有咩大病啊嗰啲，你可以補充資料，你可以文字咁補充資料。假如你冇嘢補充咧，你就咁打 AI， 因為我好想知道 AI 想教我應該點樣問佢。咁佢就叫你咧去Gemini嘅 Google.com 嗰度咧問呢3個問題。咁下一步義工需要做嘅工作咧就係幫你所服務嘅人咧 copy 咗呢一啲資料啦，然之後咧就去另外一個 internet 版面，譬如 Germany 就將咧呢啲嘢咧複製落去，就 paste。咁咧，然之後你就 send 過去 AI 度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將嗰個記錄咧同我嘅記錄啦，同埋嗰個 AI 嘅問題咧，就 send 咗去 WhatsApp 度啦。send 咗去嗰個平台度啦，咁你就會發覺咧，其實佢已經有好多嘢要知，譬如已經知㗎啦。譬如公立醫院佢通常會點樣醫咧，佢不一定啱嘅，但係你大約知道嗰啲藥名啊，你有得同醫生講。然之後咧有咩社會支援係有嘅啦。其實咧地區康健中心咧已經有一架機咧係監察住嗰個骨質疏鬆嘅，咁佢又會叫你去登記成為會員啊咁樣啦。有咩社會資源可以用啦？咁同埋咧我姨媽咧原來都有呢隻病嘅，咁佢喺美國咧就食緊呢隻藥。咁我又問下呢隻藥喺香港嘅公立醫院會唔會有㗎？原來都有㗎喎。假如佢胃酸倒流多得滯嘅，咁佢就公立醫院就可能會suggest 呢隻好少少嘅藥嚟到去醫呢個骨質疏鬆咯。咁所以呢啲咁嘅資料咧，對於病友點決定病情啊，點樣同醫生溝通啊，都係好重要。所以咧好多謝各位義工抽時間幫我哋測試呢個平台，特別係而家我哋初步階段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我諗個平台都有好多失誤啊，又或者可以改進嘅地方。咁你麻煩你哋咧就將呢啲 cap 圖咧 send 翻俾我，同將你嘅 feedback， 譬如有時啲機可能用唔到啊，譬如你諗到有啲問 AI 嘅問題，你覺得係好有用嘅，咁你都可以 send 俾我，然之後我哋集思廣益咧就會全部都實現俾我哋嘅抗癌戰士同埋老人家。所以多謝大家辛苦晒。